迎翻翻嚟呢个 channel， 又到咗呢个找数系列啦。嗱，今集咧我就主要咧就找翻上次话最后一集嘅数。嗱，希望大家理解一下啦，因为咧真系搜集资料相当嘥时间嘅，所以我亦都无奈地啦，要将呢个节目咧无限期暂停啊。不过讲，如果我间唔中有时间嘅话咧，我都可以客串翻一两集，当然系以有资料嘅情况之下啦。嗱，唔讲咁多，嗱，今集嘅精彩内容包括有嗱一个揸咗15个月嘅 EV 车主，有资格同你讲 EV 好唔好用啦啩？好多人都中意嘅宝马3系，咦，有电动车版，你会唔会买呢？Lotus 呢个英国老牌子，你除咗对佢嗰架 Eclipse 有印象之外，你仲有咩印象呢？嗱，佢而家竟然出一架电动车。反正今日都系最后一集，力排众议，讲一讲天朝有一样嘢竟然有人揾佢合作。而呢样技术我讲咗9年，讲到口都臭，好多外国公司死都唔肯做，竟然有一天朝公司做咗。作为一个用了15个月电动车的车主，我绝对有资格跟你讲 EV 在英国得不得，同埋一阵间我会都讲讲呢架车或者电动车有啲乜嘢 tips 要注意嘅。首先我要讲下呢架车嘅基本资料先。呢架车喺2020年买嘅。呢架车我买翻嚟嗰时咧就13,650磅，大家睇见到啦。咁我系经呢个 Carsu 买嘅，而 Carsu 嗰度咧，其实我冇去现场睇个车，咁我都系喺网度见到，觉得啱我就买。咁因为我其实都相信呢啲咁嘅大车行咧，都唔会一主即系古灵精怪。同埋咧，佢讲明啦，唔知7日定14日咧，你睇翻佢啲 terms 系可以免唔需要 excuse 嘅，可以俾你换翻架车嘅。我觉得样嘢几好。同埋咧，佢仲有3个月。保你架车嘅，有3个月嘅，你见到我张单已经有噶啦。嗱，咁我见到佢咁嘅条件，我梗系即刻揼取买啦。咁嗰阵时个价钱都好吸引啊。而架车交俾我嗰阵时咧，行咗30,000 mile 左右嘅啫。咁请大家估下，经过呢15个月嘅折磨之后，我架车行咗几多个 mile？ 好啦，开估啦，系45,901 mile， 劲唔劲咧？嗱，咁两条数一减嘅话咧，原来咧我都呢15个月嚟讲咧，系行咗15,000 mile， 平均一个月咧行1,000 mile， 都其实几夸张。3×3=6啦，咁啊1,000 mile 咧，即系大约等于1,600 kilometer。如果是油车的话，大约是行3缸油到咯，估。好啦，睇完啲基本资料之后，大家不如睇下架车嘅内容啊，图片。好啦，未买之前啊，介绍下呢架车啦，咁成日都出现噶啦。咁呢架车嘅尺寸咧，自己咧就可以咧，嗱，而家睇翻我望而家图面嘅资料啦。咁架車咧就屬於好似 box 咁型嘅，咁我其實我初第一次見咧，我係唔中意呢個樣嘅，但係咧睇睇下又覺得啊 OK 喎，更加咧一陣間介紹完之後咧，可能好多人都愛上呢架車嘅實用性，你估唔到嘅 ，OK？ 咁就介紹下架車啦，係一個純 EV， 咁就30kWh 嘅電，咁大約啦，而家我有個 percentage 啦，咁係可以行到大約100-101 mile 到，夏天咧就夏天130 mile， 冬天100 mile， 咁你平均110-115到，咁都幾穩陣噶啦。咁咧我都而家個算法就係話咧，如果你30kW 嘅話咧，就行到我頭先講呢個數。咁都講翻個電池嘅管理系統嘅，嗱呢只咧就係2018年嘅車嚟嘅，咁所以咧都叫做半新不舊啦嚇。咁啊16寸嘅胎啦，咁啊好肉酸嘅，即係未必會中意。一見到，但係因為我咧當年咧就係買呢架車咧，就係當係一個 second car， 但係咧賣完之後咧，咁啊買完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就賣咗我嘅 first car 嘅一架 hybrid 嘅 Toyota hybrid 車。
咁啊純揸呢架車。咁好多人都會覺得，喂，一架咁嘅純電車頂唔頂得住啊？咁我已經落咗一轉倫敦噶啦。咁如果落得兩轉倫敦都得嘅話，咁其實你咪自己估下得唔得咯？咁啊，不過當然啦，我中間要差一次至到兩次電啦。OK， 我大約係喺 Lease 嗰度出發嘅。OK， 俾個 figure 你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啦。咁啊，架車都俾我都有啲嘢整凹咗啊，有時行過啲樹枝。好，又會睇下個車位啊。OK。好，一入到嚟咧，咁嗱，呢啲电车咧开咗车之后咧，例如话一揿咗掣啦，嗱，基本上咧冇声噶车，系完全冇任何嘅，就算我入咗波，咁咧电子 brake， 咁我所以嗱，我一完全都系冇声嘅，咁你要习惯下啦，即系如果未揸过电车嘅话，咁啊，如果你喜意寧靜的話咧，呢啲車就你冇得走噶啦，揸咗一次之後咧，一世間人翻唔到啦。咁呢個dashboard 咧就即係全電子噶啦，咁基本上全電子啦嚇，咁唔係嗰啲 mon 嗰只，咁不過就係都係都即係 part of the LED 啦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呢度講翻佢個續航啦，由105，咁今日咧大概10度到，絕對係啊，同呢個温度係有關嘅。咁如果好似而家咁大約啦，出邊温度大概11度到啦，咁咧佢係可以行。到105嗱，準嘅 ，OK， 咁我揸咗一年啦，咁我話俾你知呢個數咧都準嘅，甚至乎如果你揸得慢嘅話咧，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我揸得慢同揸得快係爭好遠嘅，咁我試過有一次行唔到 highway 啦，咁我行小路咧，本來要差一轉嘅話咧，結果都唔使差，翻到嚟仲有9 mile 剩添。咁你問我啦，咁啊我依家先講差電啦，咁啊嗰啲infotainment， 我哋叫 infotainment 啦，即係有 information 啦同埋 entertainment 拉埋一齊嘅嘢，咁啊熄咗先。嗱，仲有好多人都會諗啊，喂，咁我究竟開唔開？嗱，呢個控制嗰個温，即係個温度啊、冷氣嗰啲咁樣。咁咧喺呢度咧，如果熄咗嘅話，你會見到啦，頭先105嘅變咗111。OK， 咁即係話你開呢啲冷氣啊嗰啲咁樣咧，絕對係要或者暖氣嘅話咧，係絕對會令到嗰個電係少咗啲嘅。不過咁嗱，英國個好，其實如果著夠衫嘅話，你可唔就開冷氣得。暖氣得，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夏天嘅話咧，其實熱嘅日子唔多嘅，其實頂籠兩三日熱嘅啫。咁如果你頂得住嘅話，開窗嘅話，咁其實架車係襟行好多。仲有如果你話係 commute， 即係郊區小路行嚟行去嘅話咧，一流啊，冇得頂。咁啱啱先講差電嘅問題啦，咁呢個就係有埋個map 啦 ，built-in 嘅 map 啦 ，OK 都 OK 嘅呢個。唔太差嘅，咁佢有個好處咧，就話可以話埋俾你知咧，附近有啲乜嘢嘅例如話charge station 啊啲咁咧，會話俾你知有乜嘢 charge station。咁呢個我覺得係相當之好嘅，咁啊但係當然啦，嗱，你再配合埋 Google Map 嗰、那個或者一啲Sip 嗰個軟件啦，嗰、那個 app 啦，咁我覺得係更加會 check 得更準確嘅，因為嗰個會更加準啲。咁三個配合用咧，大家自己。咁我試過喺 Google Map 度揾到有插電站啊啲咁樣，完全係 OK 嘅 ，OK， 即係冇乜問題嘅。咁當然啦，藍牙聽電話啲一定有噶啦。架車嘅前面咧，都係好似阿李俊仁所啦，大細聲啊，聽接電話啊嗰啲咁樣啦。咁另外啦，就係話呢度咧就控制個 cruise control 啦，你可以控制個速度啦。嗱，喺英國 cruise control 非常之有用。嗱，周時因為30 mile 咧，英國咧好多啲細路咧係行30 mile， 甚至20 mile， 你經常會overspeed 嘅，咁如果你 overspeed 嘅話咧，咁你用咗呢個之後咧，你兩個即係你 keep 咗個，即係例如話好在咁啦，我撳一下呢個掣，咁啊望住上高呢度位咯，咁兩個，咁見啦，20 mile， 咁我一路上，咁如果上到30 mile 嘅話咧，咁我就定咗速30 mile 就唔會超過嗰個速度噶啦 ，OK， 撳一個掣就即刻取消，都幾方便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佢冇控制架車同前車距離幾多啊啲咁樣，呢架比較2018年嗰陣時未有，咁同埋呢個比較基本嘅嘢。嗱，你話如果想買架基本嘅車嘅話咧，呢架我覺得唔錯，因為有網友問我好唔好買一架呢個咩啊Renault 嘅Sol EV， 咁就我據我所知啊，舊嘅Sol咧，Sol 就係要呢、這個
冇唔需要俾嗰個電嘅，唔需要俾佢好似一個 subcharge， 每個月都要俾錢嘅。新嘅 Soy 咧就要俾嘅，咁但係舊嘅話咧，舊嘅唔好咯，個電行得冇咁遠啊啲咁樣，咁係咯兩睇啦。咁同埋呢台呢段時間啲電動車都貴曬啦。咁啊嗱，我而家咧俾翻大家睇下啦，我 set 嗰個座位咧算係一般啦。咁啊，因為嗱我自己本身係1.8啦，1.8米啦，咁即係6尺啦。咁啊，而家我剩翻少少，即係都叫 OK 啦位。咁啊 headroom 咧就大約係啊，睇下認唔認到啊，一個頭到。好多白頭髮咧，係啦，sorry 一個拳頭到啦 ，OK 多啲啦，因為呢個車高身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真係可以，我覺得幾舒服嘅。咁啊冇電燈啦 ，OK 唔好諗啦。咁啊我自己因為養狗，所以要擺翻張籤喺度啦。大家唔該自己預養狗話醒目啦 ，OK。咁其他唔講啦，因為嗰啲基本嘢嚟啦。好啦，不如睇下架熄架車先啦，睇下後尾啦。咁頭先我 set 到咁嘅座位之後，後尾係幾多咧？嗱，記得我頭先啦，我係完全一鏡過嘅。咁我而家坐喺度咧，就係大約一個拳頭到。你話好闊落，一定唔係。OK， 咁頭後面咧都係一個拳頭位，中啲仲頭先嗰一樣。咁就呢中間呢度冇得接落嚟嘅。OK， 呢隻車。咁好啦，最神奇唔係呢樣。OK， 後排差唔多啦，不如睇下個尾箱啦。嗱、那個尾箱咧就覺得好似冇乜嘢哦，唔夠大哦，係嘛？但係當然啦，鋪平咗之後係真係另外一個天地嚟嘅。嗱，佢又都唔係全平嘅，佢都係有啲咁嘅，哇污糟喎，係啊，未吸塵啊，送車賣車之前要吸翻乾淨佢。咁其實呢個咁嘅長度，你唔好睇佢好似好細咁啊，我係可以擠到一個宜家傢俬嘅三人梳化。冇錯，就係擠到呢張咁嘅宜家傢俬三座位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位同呢個位咧係拆得嘅。咁同埋呢個位咧可以接埋嚟呢度。咁所以咧，但係都竟然可以將呢個咁嘅 sofa 擺到落架車度，可想而知幾勁啊！我係用呢架車搬過嚟，我係冇叫過一架任何一架嗰啲咁嘅租任嘅車，我係靠自己搬曬成間屋啲嘢過嚟嘅。都係呢架，我買搬屋咁搬過嚟，我由租嗰邊到而家我呢間屋買呢度都係咁樣噶啦。好啦，咁啊講下充電啦。咁啊，大家要注意一啲嘢啦。撳個掣先啦。咁佢就喺頭度開嘅。咁啊，大家小心啦。咁而家呢個呢啲咧係啲舊嘅。嗱，點解要換呢架車呢？其實呢架車唔係唔好啊，有最大問題咧，佢呢只叉電咧就已經係相對咧係少噶啦。啊先啦，死啦！好，呢隻頭其實已經係相對係少，呢隻係日韓式頭嚟嘅。OK， 我就唔建議大家再買車用呢隻噶啦，一定要用 CCS 噶啦 ，CSS 同 CSS 啊，係點再睇翻啦。咁呢隻咧就係 for 你 home charge 嘅，即係話你屋企嗰度咧用個普通13A 去 charge 嘅。咁啊邊個咧？咁我就好好彩地咧，我呢間屋咧就門口有一個本身已經送埋噶啦，一個咁嘅普通13A。平腳頭，咁我就可以將個叉電器咧就揾嘢包到實一實，然之後咧就擺喺度。咁其實係危險㗎，大家如果嗰區嘅治安唔好咧，就唔好過嚟啦，唔好考慮咁做啦。好彩地啦嚇，我嗰區咧就 so call 叫做話唔好啦，即係望到話唔好嘅。但係其實我覺得 so far 都冇嘢，所以有陣時真係唔好太信嗰啲數字，我唔會係盲目信數字人咯。其實一路以嚟咧，好多網友都問我一啲關於電車嘅問題啦。其實最大問題咧就係咩咧？個電好多都擔心個電夠唔夠咧。咁嗱，好多問咧就話：喂，究竟買大電車或者細電車好？嗱，首先我喺呢度定義咗先啦。不如我喺呢度就話，如果低過250 miles， 即係續航距離嘅咧，我叫細電，多就為之大電啦。嗱，而細電啦，我就用 Octo Trader 啦，揾咗個最平嘅，佢有24 kWh 電，咁咧就 Fiat 嘅500E。佢聲稱可以行到115 miles， 以22,000磅買到架新嘅 Fiat， 幾靚仔嘅車咧，要嚟去買下餸啊，接下細路放學咧，不失為嘅 ，OK 嘅。當然啦，佢二手價會更平啲啦。不過而家個二手價同新車價咧，唔會爭得太遠噶。而大電嘅代表揾到 MG 嘅 ESS 啦，咁啊以27,000+嘅價錢咧，就可以行到270+ miles， 算唔錯噶啦。不過大家就要考慮一下啦，因為呢架車係天朝製造嘅，買唔買就由你自己嘅荷包決定啦。
我又嗰句咧，而家有三层太古城嘅话，我一定买 Tesla 咯。如果有的话，嗱，至于另一个大家都好关注嘅问题就系 Highway 充电啦，就以我当日差呢个电话嚟啦。咁有阵时咧会遇咗一啲好嘅插电站，好似呢个咁啦，呢间公司大家认住啊，佢嘅付款方法相当简单，唔需要用啲什么会员卡啊啲咁样，因为你知咧，我用得会员卡，我申请得嚟我都死咗啦，系咪先？我通常插电都系要急住插噶嘛，而呢间唔使嘅，就咁样好简单嘅 UI 咧，就用呢个 Visa 普通 Visa 就可以插到电噶啦，即系要赞赞佢啊！而一般插電站嚟講咧，就會係右手邊嗰兩種啦，即係話 CCS 嘅 Type 2同埋 Tesla 嘅。左邊嗰三個咧就相對我少見到嘅。而我嘅車咧就係由左手邊數起第二個，我叫佢第二個咧，真係唔識讀佢嘅名嘅。左手邊第二個嗰個出現嘅比例咧，同第即係個 CCS Type 2咧，大約係2:1，即係話每兩個 CCS Type 2咧就有一個嘅左手邊第二個嗰、那個。而 Tesla 唔好讲添啦，唉，周围都系多到呕。嗱，我唔想再出嗰张李嘉诚嗰张图啊。嗱，既然大家焦虑架电车去得唔远嘅话，不如我就讲下我最远去过边度啦。嗱，平时咧我其实都系围绕住呢一扎地方 ，Leeds 啊、Manchester、Liverpool 啊、Sheffield 咁嘅地方。咁我呢架车咧，其实咧已经 cover 晒嘅，可以130几个 mile 夏天咧系唔使插电，已经去得晒所有嘅地方噶啦。而我试过最远嘅路程咧，就系旧年夏天嗰时咧，由 Leeds 去呢个伦敦，全长咧就系195 mile。嗱，中间咧只系插咗一次电啫，就已经可以去到终点啦。嗱，唔好忘记我嗰系细电车嚟嘅，即系话如果有个大电车嘅话咧，基本上咧成个英国都大概可以 cover 晒，当然咧就可能要补差，系噶，你要改变一下你嘅驾驶习惯。嗱，另外一个经常有人问嘅问题，究竟大脚油应该系电啊，同细脚电有咩分别咧？嗱，如果你好似呢位仁兄咁，成日同啲林宝去斗嘅话咧，我点都帮你唔到噶啦。我大約咁啦，經驗所得咧就係話，如果咧兩 highway 嗰陣時咧行低過60 mile， 你係可以去到佢標板上高講嗰個續航預測距離嘅。另外咧，如果喺市內啦，嗱，因為英國咧30 mile 係限速嚟嘅，咁如果你跟翻呢個速度嘅話咧，咁你個續航距離就 very good 噶啦。我試過一次咧，上次喺倫敦嗰陣時咧，因為全程都30 mile 左右啦，又塞下車咁咧，結果咧光電唔係光油，係基本上咧好似未喐過咁啊，行極都仲有啊，好鬼正嘅。咁亦都有啲網站做過調查啦，大約大腳油同細腳油電啊，係個差別大約30%-40%左右，唔細噶。當然可能你會話，喂，英國的 national speed 係70 mile 最快係，咁你行60咪好慢咯？係噶，如果你揸個大電車嘅話咧，咁你唔使擔心呢啲啦。同埋咧，英國嘅公路咧，每隔20几个 mile 咧就會有一個 survey centre 嘅，基本上都搞掂噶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你係買 Tesla， 哇，當然更加唔使擔心啦。人哋上一次我條片係講嗰個人揸到去法國添啦，一日之內。另外一个大家好关心的就是个油费和电费的比较了。做比较一定要看了两个价钱的比较先。大家留意一下最顶那行就有这个 Diesel 和 Unleaded 的，就是无源汽油。Diesel 我刚刚2020年来英国的时候就是130几的，而 Unleaded 这个就120几，拉住130度，那就是说都升了不少了。好，跟住就睇下电费啦。嗱，即系平均嚟讲啦，我当佢17个 p 一度电一个 kilowatt hour。而呢幅图咧就系我架车啱啱影嘅，咁就由个车度计算咗咁耐揸车嘅行为啊习惯咧，就计出咧就4.2个 mile 就用1个 kilowatt hour。嗱，为咗令渔村嘅人更加理解啦，4.2 mile 等于几多咧？咁就乘翻1.6，就变翻6.72个公里 ，OK，km。咁而一度电咧就行到即系话6.72公里。咁啊，以英国咧就17个 p 一度电嚟计咧，咁即系话行到6.72公里咧就系17 p。咁即系话2.5 p， 即系2.5毫半支就行到1公里。
因為英磅最近都是大約十算到啦。因為我大部分時間在家充的，所以這個價錢都挺準的了。另外就說我還未計夜晚插電的優惠，因為我就不太抄到那個優惠的 percentage， 我當兩個半先，因為其實我見到有些是最低是去到 50% 的。講到維修費，好老實告訴你，零。就是因為這個原因，我知道電車的維修是相對少的，所以我就買電車了。另外都經常有人問，喂，只是買一架電車行不行？活生生有個人板在面前，我還要是小電車，都揸了成年了，你說行不行？你說，喂，如果去遠程怎麼辦？租車咯。做人呢，最蠢的是將錢用在平時只有1%的機會用的地方。我不是說的鑽石啊。如果你問我寶馬最受歡迎是哪個車系，毫無疑問一定是三系。現在大家看到圖這架就跟一架普通的三系外形基本上是一模一樣的。這個代號叫做 eDrive35L 的 i3，它用了第五代的 BMW eDrive 的電驅系統，電池就70kWh， 續航力就去到526kW， 用 CLTC 計算的。不過如果我計算 WLTP 的話，大約410kW， 而0-100的速度就是 6.2 秒，中規中矩，售價相當靚仔，350,000天朝幣。冇錯，呢架車只係可以響天朝買到嘅啫。五月有得賣啦，流下口水啦。提起蓮花，大家咪淨係諗起 Eclipse 咧。不過最近蓮花就喺英國就 announce 咗一架全新嘅純電車出嚟。呢架電車一出嚟嗰陣時候，我眼前一亮啊！不停讚，好靚，真係好靚。超過40次。嗱，呢架咁靚嘅車咧，係咪好似嗰架林寶堅尼越野車咧？嗱 ，design 得咁靚啊，但係個名都幾 hea 喎，叫 Lotus Electric。嗱，呢個可以話係佢哋 brand 嚟講咧，第一架嘅 SUV， 亦都係第一架嘅純電車。而佢係一架雙摩打嘅車，擁有600匹馬力。嗱，0-100起步咧係少於3秒嘅。續航咧，最到348 mile， 佢哋講啊。如果你話100kWh 嘅電行唔行到348咧，都有啲啲可能，不過就要慳住踩咯。嗱，預定咧2023年可以買到噶啦，我估英國有得賣啦。佢預售嘅價錢咧就大約係少於10萬英磅，即係可以話衝住呢個 Tesla Model X 嚟啦。如果純粹睇樣嘅話咧，就相當靚仔，真係好靚。唔使驚啊，我唔響要講40次，因為我都唔係陳振聰。你話如果我講完40次之後，佢送咗架俾我，咁我就講。其實大家睇咗我咁耐嘅片，應該知道我嘅政治取態噶啦。所以咧，我就膽粗粗講下今日咧，天朝竟然有啲 technology 咧係有鬼佬公司買翻轉頭。一向嚟讲，大家都好担心电动车就系个电嘅续航问题。强如 Tesla， 你几快都好啦，你始终都要差，都要差10几分钟啦。相对入油嚟讲咧，几分钟搞掂，你话边样爽啲啊？有见及此啦，小弟系多年前已经谂啊，喂，点解你唔用换电呢个方法呢？喺深尾台湾有间电单车公司真系做咗呢个方法，换电以形式。其实真唔好明点解咧换电嘅技术门槛真系高得咁紧要？你谂下，以 Tesla 呢啲咁嘅公司，冇理由搞唔掂噶。嗱，终于啦，天朝有一间叫做蔚来嘅电动车公司。嗱，其实如果纯粹讲佢车嘅 spec 嚟讲咧，一啲都唔错啊，襟唔襟唔知。嗱，今日唔系同大家介绍车，系讲下呢个咁嘅换电站。这个蔚来第二代的换电站每日可以为250架车换电，而每架车换电只需要5分钟，司机可以不用下车，还有不用掂个踏盘，架车会自动驶去那个位置，去到那个位置的时候就会有些螺丝帮你拆了之后就帮你换电了。换完电之后就可以行到500公里，换好之后绿灯
你就行得車噶啦。嗱，有陣時有啲人咧係唔係乜都鬧嘅，我個人就係崇優嘅啫。如果嗰樣嘢好嘅話咧，我一樣會讚，我唔理係咩國家。如果你盲目乜都鬧嘅話，咁你同小粉紅有啲咩分別呢？最後八五二四四同大家講，將隻眼打開會令個人冇咁蠢嘅。好啦，一口氣講曬咁多個 topic， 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嘅話，俾隻手指公我啊！後會有期，拜拜。